天配天月嚟嘅。你即係心想事成，可以咁講係，你想做嗰樣嘢，嗰樣嘢就俾你做得到。咁呢個就係天配天月嘅性質。你人生好多時真係有時你想做嗰樣嘢唔一定做得到噶嘛，係咪？譬如我真係想租個鋪位咁樣係做美容，做乜都好，即係租唔到就租唔到喎，有時好奇怪喎。即係心儀嘅鋪位啦，咁啊街裏面可以好多鋪位，但係你想租個鋪位可能係有某啲特色嘅咁樣。咁啱啱你就揾到個條件適合嘅，咁呢就係天配天月㗎啦嚇，就係機遇嚟嘅。左輔右弼咧，就當然咧就係左右手。如果打工咧，當然係咧。如果你係上司咧，呢個左輔右弼就係你嘅左右手，你嘅下屬好得力嘅下屬就係左輔右弼，唔得力嗰啲就唔係啦。左輔係輔助自己嘅，右弼個字眼我哋都講過咧，都係輔助自己嘅。我哋喺初開始講嘅時候咧，咪講右弼呢個星，就講呢一個係齊天大聖係咪？孫悟空當初喺天庭嘅時候咧，封佢做個官嘅弼馬溫啊嘛，係咪？就幫手輔助看住啲馬，咁樣叫弼馬溫係咪？弼嘅幫手，咁所以左輔右弼都係幫手嚟嘅。咁如果擴闊啲咧，呢個就係朋友。咁你左輔右弼都有嘅時候，即係朋友圈子都好闊嘅，一呼百諾，一呼百應。咁你叫啲人幫手嘅時候咧，好多人都幫到你手嘅，呢個就係左輔右弼。咁我哋都講過，如果講病嘅時候咧，左輔就係左邊，右弼就右邊。上一堂咧嗰個例子就係嗰個細路喺大陸裏面同我睇黐眉扭數嗰個細路仔，佢阿媽就揾佢個仔個盤嚟揾我同佢睇，咪話嗰個左耳係咪左輔加龍池，再加個唔知咩化忌星咧，都唔記得咗啦，太多年啦。我就話佢左邊個耳係咪聽覺有問題？佢就原來唔係，出世嘅時候咧隻耳仔冇咗半嘅，嗰個就係左輔啦。咁即係好多時左邊如果屈親腳，左輔就左腳，右弼就右腳，如此類推，整親嘅咁樣都係左輔右弼。天配天月咧，天配係同性，大家知道啦係咪？天配貴人嘅時候，如果你係男士咧，你嘅貴人就係男士；如果天月咧就係女士啦。如果你係男性嘅話，就係異性嘅貴人，唔同性別嘅貴人。如果你係女士咧，天配就係女性嘅貴人，譬如你上司咁樣，女性嘅上司，你係女性嘅話，天月咧就係異性，咁就係異性嘅貴人。好，今日繼續講咧就係文昌文曲啊。文昌同埋文曲有乜唔同咧？咁兩個星擺埋一齊，你係左輔右弼，左手左腳，右手右腳，唔同嘅係咪？係唔相同，左耳右耳都唔相同。天配天月咧，男性貴人、女性貴人都唔一定相同。咁你文昌文曲又有邊度唔同咧？咁樣佢哋擺兩個星一齊嘅時候，肯定有啲星佢有啲意思係應該唔同先得㗎。如果唔係你擺兩個出嚟做乜咧？佢唔同嘅地方咧就話咧，首先咧就係文昌咧就係傳統嘅學術，所以叫四書五經。古人嚟講咧係要熟讀咧四書五經，先至能夠去考功名嘅。咁啊，子曰乜乜乜係咪？子曰學而時習之，不亦樂乎係咪？有朋自遠方來，不亦樂乎？如此類推。咁呢啲咧就四書五經一定要咧係讀滾瓜爛熟嘅。所謂四書咧，大家都知道啦，就係、大學、中庸、論語、孟子。咁就呢四本書叫大學。大學一篇文章嚟啫嘛，好短嘅啫。但呢篇文章都，如果你話10人頁到啦，咁啊古代人我哋死背呢篇文章啦。大學一篇文章，中庸有啲乜文章嚟，10幾頁嘅啫，相信應該都係以前讀過啦。要死念裏邊都內容嘅。大學、中庸、論語就好長啦，成本書嘅真係會。論語咧就係孔子同啲學生對答嘅，叫論語，大家談論啲問題。另一本書叫孟子，孟子寫出嘅文章啦，都係20-30篇嘅啫，相信都應該係佢嘅文章，佢著作咪孟子咯。咁呢個咪四書咯。五經咧，五經大家應該知道就係詩、書、易、禮、春秋呢五經，即係詩經。詩經全部都係古詩嚟嘅。書經、易經、禮記、春秋。春秋咧係歷史嚟嘅。春秋係講春秋時代、春秋戰國嗰個時代咧，嗰啲發生嘅事情，歷史嚟嘅。
詩經全部都古詩嚟嘅，易經係占卜咧，大家知道係咪？但係易經唔係淨係占卜嘅，易經係一啲係義理嚟嘅，一啲學説嚟嘅，本身係禮記咧就教我哋即係做人處事要禮儀啊等等，要做乜嘢，做官係點樣朝拜皇帝等等，記咗啲所有嘅禮節要點樣做。哦，如果係呢個係做喜事要辦啲禮節點樣做乜乜乜乜，幾時過大禮，幾時乜乜乜，三書六禮乜乜乜乜。至於呢個書經咧，書經咧就上書咧就應該係都係記錄當時民生嘅嘢嚟嘅，記錄當時民生嘅嘢，咁就係詩書易禮春秋叫做五經。文昌星咧就係咧一般嚟講咧，如果喺命宮咧，對呢啲讀詩書易禮春秋啊四書五經咧就比較係有幫助，所以咧一般嚟講就係喺古代嚟講咧寫文章寫得幾好。讀咗呢啲咧就會寫文章，寫文章嘅時候咧比較容易咧係做官，即係仕途出身嘅啦，比較做官嘅。但係讀呢啲書一定要記性，所以文昌星嗰度不係記憶力好好嘅，死背嘅。以前讀書係唔使理解嘅，你背得出就得啦。咁啊當然亦都要智商聰明嘅，係咪？嗰啲點樣答啲題目都要即係知道點樣答嘅。但係文昌星咧，讀書人咧喺古代嚟講咧，就同感情上拉上關係嘅。咁啊，文人咧係好多風流事蹟嘅，喺古代嚟講嚇，話蘇東坡啊、李白啊等等好多風流事蹟嘅。現代嚟講，文昌星可以化為咧合約，文曲都係。點解文昌星係合約咧？因為文昌古代嚟講就係寫文章，寫文章咗一張白紙。用支毛筆寫文章，咁即係白紙黑字寫文章。咁啊，現代嚟講咧，白紙黑字咧就係、都係文昌啦。又有個實例，即係我睇過咁多命盤咧，都講開有好多實例嘅。好多年前，2004年，話講下幾多年前啊？21年前啊。2004年。有個女士咧嚟揾我睇紫微斗數，咁咧佢主要問一個問題，就話咧係佢係落咗200幾萬訂喺半山度買層樓，佢驚個樓市會打冧，因為樓市冧起上嚟都好多人驚嘛，係咪？如果2年前買層樓，3年前買層樓，而家都冧幾成啦，冧3、4成嘅。佢嗰層樓咧就落咗個10%嘅，應該。